Hello， 我係 Tracy， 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Hello， 我哋終於都搞掂咗。頭先呢就搭咗的士，由機場嚟咗延南洞我哋嘅 Airbnb， 跟住呢又檢查咗我哋有冇床室，應該係好安全嘅，應該。咁我哋而家第一站呢，就係先去攞錢喎。頭先喺機場呢想撳錢呢，唔知點解 keep 住都係失敗喎。到而家都係銀窿啦。不過我哋而家可以去雲大站呢，就可以用嗰個 Wow Pass 呢唱錢，因為我哋有撳到港紙嘅 cash 出嚟。撳完錢呢，就會去剪頭髮啦。我要電髮，佢要剪頭髮。陣間再見，拜拜。呢張 Wow Pass 咧實在太好用啦！我去咗3次韓國，3次都勁中意用佢。我會另外再拍一條片講呢一張 pass 係點用。咁個 trip 咧，因為係同朋友一齊去嘅，所以今次嘅 vlog 咧都會比較精簡。整完 Wow Pass 之後咧，我哋就出發去咗 salon 剪頭髮。今次咧係我第一次喺韓國嘅 salon 剪頭髮。體驗咧非常之好啊！基本上咧，你每做一個 step 咧都唔需要等咧，就會有人嚟 serve 你咯。而且喺度上電髮嘅物料嘅時候咧，仲有2個人一齊 serve 我咯，令到成件事咧超快就搞掂。跟住咧，佢洗頭嘅位咧，嗰啲凳咧係好似睇牙醫嗰啲凳咁樣嘅，你坐上去，跟住佢就會自動幫你瞓低咯，超方便咯，唔使喺度練腰力咁樣。整體嚟講咧，我覺得成個體驗咧都係非常之好，又有嘢飲啦，又有嘢食，佢會不斷問你使唔使 refill 嘢飲啊等等嘅，而且佢哋服務態度咧都係好好，所以我都幾肯定咧，我係會再嚟呢一間 salon 剪頭髮，或者起碼會再嚟韓國剪頭髮咯。剪完頭髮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呢間餐廳嗰度食嘢。成間餐廳咧都係得韓國人嘅咋，然後啲餐牌咧淨係得韓文咯，所以其實係唔好睇得明嘅，都係要靠呢個翻譯啦。同埋因為我個 friend 識韓文咧，就係靠佢幫手嗌嘢食。呢餐又好食又抵食噶，大家如果喺雲大附近嘅話，都可以過嚟。好，第二日一朝早咧，我哋就喺雲大站往首爾站方向嗰個位咧，就有一間咁樣嘅早餐店。咁佢係立食嘅，就有咧好多款唔同嘅 kimbap 俾你啦，全部都係迷你卷嚟嘅，所以咧你可以食好多款咯，一次過。除咗 kimbap 咧，佢都仲有一啲魚糕啦，同埋炒年糕喺度嘅。簡單食完個早餐之後咧，我哋就出發去樂天超市啦。我諗大家都喺網上面睇過唔少 YouTube 啦，入邊係超級大啦，你想食嘅零食全部都會買到啦。跟住我覺得最令我驚豔嘅咧係有呢個賣韓式小菜嘅地方咯，佢咧不斷叫你試食啦。我最後買咗一個醃嘅蟹仔，同埋買咗醃嘅生魷魚啦，係超級好食咯。跟住佢仲會幫你咧用保鮮紙包到密密實實啦，你唔需要驚佢流出嚟嘅。樂天超市入邊咧係有郵寄嘅 EMS 服務嘅，咁你咧就可以將你買完嘅零食咧自己 pack 箱，然後咧就寄翻香港。現場有免費嘅紙箱提供，不過就冇封箱膠紙同埋膠剪。大概3至4日咧就寄到翻香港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呢一間醬子咖啡廳啦。佢咧都幾出名噶，所以我哋排隊咧都排咗一陣。網上邊咧見到好多人食呢一個 yogurt 啦，不過因為我啱啱都食咗個包嘅關係咧，其實又未至於好肚餓，咁咧就淨係揀咗啲甜品。佢咧個可麗露咧超級無敵好食咯，我覺得係我人生食過最好食嘅可麗露。成間餐廳咧裏裏外外都好有氣氛，好適合打卡，所以我哋都影咗唔少相。食完甜品之後咧，我哋翻咗雲大，再行咗陣街啦。之後咧去到夜晚成11點嘅時候咧，我哋先真正食我哋嘅晚餐。去咗一間咧都係出名嘅燒肉，佢燒豬皮咧都幾好食噶，超彈牙，勁多油脂。不過呢間餐廳嘅缺點咧就係呢度嘅阿姨咧係好進取嘅，佢會一嘢幫你燒晒成碟肉落去。
第3日咧，我哋就嚟到瑞草站嗰邊咧食韓女士醬油蟹。咁出咗地鐵站之後咧，直行啦，跟住轉右落斜咧，行少少轉咗就會見到呢一間鋪頭噶啦。其實呢間醬油蟹都幾出名，我見食過嘅人咧都係大讚佢嘅。佢咧都真係幾好食嘅，佢好多膏啦，都好肥美嘅啲肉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佢對比我之前食過嘅醬油蟹嚟講咧，佢偏鹹少少嘅。咁所以如果好怕鹹嘅人咧，就可能要諗一諗啦。因為係冬天嘅關係咧，所以超快就入黑啦。我哋嚟到聖水洞嘅時候已經係黑晒。第一站就嚟咗 Stay Oil 啦，係我想去好耐嘅鋪頭。咁咧呢個佢係裝修前嘅樣嚟嘅，咁所以咧1樓咧仲係打卡為主啦，係冇袋嘅。咁你要上到2樓咧先會見到有手袋啦，咁就擺晒喺度轉，咁你可以自己去試。咁你揀好你想要嘅袋之後咧，就同啲店員講啦，咁佢就會俾張卡你，之後咧你就拎住張卡去排隊俾錢就可以噶啦。之後咧，我就去埋另一間我想去好耐嘅手袋店啦。咁佢咧喺樓上嘅，個位有啲難揾。佢嘅袋咧係偏貴一啲嘅，但係因為佢係真皮咧，所以都係值呢個價錢啦，同埋質感真係好好嘅。咁再行咗陣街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到聖水洞嘅一間 cafe 啦。其實呢間 cafe 咧就喺 Rockfish 行前少少嘅啫。佢成個裝修都係好靚啦，勁有 style 啦。咁佢分咗2層嘅。上層嘅窗邊呢係有啲卡位咁樣嘅，坐喺嗰度應該勁舒服咯。不過已經坐滿晒人啦，所以我哋唯有坐側邊嘅位啦。咁呢間 cafe 嘅嘢食呢，就我覺得都算中上，未至於好驚豔，但係其實 overall 係幾好食嘅，嘢飲都唔錯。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就返咗雲大行街。再夜啲，我哋先喺雲大食咗一間串燒店。其實佢喺 Naver 咧係好高分噶，但係嗰日佢拎俾我哋食嘅嗰盤刺身咧係未解凍嘅狀態咯，有啲誇張，所以令到我哋嘅體驗都唔太好。但係串燒的確係好食嘅，然後 sake 係唔好飲嘅。第4日咧，我哋就嚟咗延南洞呢一邊啦。第一站咧就去咗呢間 Cafe Layer。其實咧佢係好出名嘅 London Bagel Museum 嘅姊妹品牌嚟嘅。呢一間咧就主打食 scone 嘅。你見到咧佢淨係 scone 咧都有好多種唔同嘅口味啦。同埋佢嘅 scone 咧比我哋一般平時見到嘅咧係大隻一啲嘅。我覺得佢嘅 scone 咧係好好食嘅，但係咧佢嘅蛋糕咧就一般一啲。我哋嗰日咧仲嗌咗一杯 cream latte 嘅，嗰杯 cream latte 咧都係好出色嘅。間餐廳分咗上下2層，座位區咧都喺上層，而且咧仲有露台嘅。食完嘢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附近行街啦，行咗呢一間鋪頭。佢啲嘢咧都幾抵，質感都唔錯，所以都買咗唔少嘢走。呢度係喺延南洞 somewhere， 好 Q 啊！呢間鋪頭啲嘢。跟住晚飯之前呢，我哋就去咗影人生4格，已經係我哋呢個 trip 唔知第幾次影啦。呢一間呢係幾搞笑噶，佢係專影 high angle 噶。呢個呢，入去先，呢度呢，我入去啦，跟住呢，一入到去，冇鏡頭嘅，已經俾緊錢，跟住發現，哇喺地下，好慌張，跟住咧唔識閂門，然之後有個鞋腳位抽30度，跟住搞到我哋張相咧有條罅咯，影出嚟，睇下呢條罅，好大條罅，你唔閂門，我哋再接再厲，就要好快入去㗎。我入去等你啊，你攞啲露眼鏡喎，嗱呢度。喺上邊，喺上邊啊！今次個鏡頭真係係啊，係咁。8000蚊啦，12級有1萬蚊。OK， 9級啊！緊張。呢個鏡頭就喺呢度啦。嗱，我陣間傾完之後就可能開始㗎嘞喎。
想提下大家呢，你影完張相之後呢，記得 scan 翻右下角嗰個 QR code 啊，咁你就會可以攞翻呢你影相嘅嗰陣佢幫你拍嘅嗰條片咯。你過咗2-3日之後呢，就會攞唔翻噶啦。影完相我哋就行咗一陣 AK Plaza， 喺地下嗰層咧食咗一個巨型嘅章魚小丸子，之後咧再上咗樓上咧睇 Butter， 佢啲家品咧真係幾靚。之後晚餐就喺雲大求其揾咗間炸雞食，我哋兩個都覺得呢間 BBQ Chicken 咧真係麻麻地。Day 5咧就係最後一日啦，我哋嗰朝早擺低咗行李喺雲大站之後咧就去寄明信片，中間經過咗間咖啡店，都買咗杯啡飲下。你入到嚟咧就撳機攞籌咧就可以買郵票啦，之後就貼翻喺你啲明信片上邊，直接入郵筒寄就得噶啦。同埋咧呢間郵局咧都係可以寄 EMS 嘅。好荒謬啊！呢間嘢就喺我哋屋企樓下，我哋就喺嗰度就住。我哋咁多日都食唔到佢，每一日都好多人或者夜咗。寄完明信片之後呢，我哋就過翻延南洞嗰邊食嘢啦，就揾咗呢間 cafe。呢間 cafe 呢係我 friend 之前已經食過一次噶啦，佢覺得好食到要翻轉頭再食啊！如果你會嚟呢間餐廳嘅話呢，我強烈推薦你食呢一個清揚辣椒意粉。佢嗰個白汁嘅 cream 呢，中和翻清揚辣椒嘅辣味呢，好清新咯，成個味道係好驚喜。食完意粉之後咧，我哋行翻出大馬路咧，就會見到一間好出名嘅 cafe 啊！你網上面會見到好多人咧打卡啦，佢啲蛋糕同埋包咧都係超靚啊！不過我覺得咧，可能因為呢幾日食得太多呢啲 cafe 咧，我覺得佢味道相對普通，覺得 cafe layer 嗰啲 scone 咧好食過呢一間咯。食完呢間最後嘅 cafe 之後咧，我哋就翻雲大站嗰度攞翻我哋個篋啦，跟住就出發去機場咯。呢個首爾之旅咧真係令我好滿足，因為我已經好耐冇去過首爾啦，可以瘋狂食好嘢同埋買嘢，真係好開心。希望好快又可以再嚟啦。下條片就會講下咧，我哋片頭提到嘅 Wow Pass 究竟係啲乜嘢嚟噶啦，同埋佢有咩咁好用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